真係好榮幸能夠同大家一齊，因為真係一個好榮幸。我知道有啲人當中呢，有啲弟兄姊妹喺當中好似唔知道，但我話俾你聽，我係能夠同大家一齊，我係覺得好榮幸。我知道我哋有陣時都會投訴啲教會係咪？但係有陣時我哋真係有啲投訴係啱嘅，但係講真係好榮幸能夠同大家一齊。你今日一定會受到祝福嘅，因為唔係我講道，我好感謝我今日唔使講道，但係你今日一定會受到祝福，因為呢個係真實嘅事。今日我嘅弟兄 Sufficial 今日係會同大家分享，佢好深入淺出嘅去能夠讓大家去明白神嗰個嘅美善係何等嘅真實。其實呢，有呢啲係其實當中係有啲維度呢，我哋根本都幻想或者想像唔到神係有幾咁深度，而係不住咁咧係倍增我哋喺佢裏邊嘅維度嘅擴展。所以我今朝早我需要去邀請你哋每一位人，每一個嘅弟兄姊妹，每一個生命，神係今日要介紹俾你睇，佢係有何等嘅能力，係能夠超越你嘅所有嘅一切嘅想象力。所以今日你肯定會蒙到受到祝福嘅。好，我嘅弟兄 Sufficial， 歡迎你呀！早晨啊，多謝阿 Sean 介紹我，因為我自己都好榮幸。阿 Bonnie 我都覺得好榮幸喺度，同埋在座嘅弟兄姊妹、線上嘅弟兄姊妹、睇緊嘅弟兄姊妹，多謝你哋，亦都係尊榮我哋嘅天國、我哋嘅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嘅同在。因為我哋嘅主愛住我哋，深深愛住我哋，完全超越咗你能夠想象嘅。因為佢係愛到你超越咗你自己能夠嘅認知，去進入到佢嘅裏邊。我哋所有人都係我哋所有人都係承受緊基督嗰個嘅思維喺我哋嘅裏邊。因為係基督佢自己將佢嘅心懷意念注入去喺我哋自己嘅心懷意念裏邊，因此讓我哋能夠去經歷到佢完全嘅豐富嘅生命喺我哋裏邊活出嚟。感謝主，我哋係活着的，我哋係活着的。你知唔知啊？有一啲嘅頭先嘅敬拜，我覺得哇，我完全講唔到嘢，因為神嗰個嘅大能、好能力好大喺當中。頭先亦都好溫柔感謝主，真係好好啊！我哋活着，但係有陣時候呢，我哋傷心，因為我哋見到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受緊苦啊，無論係疾病定係精神上，或者係生命佢哋嘅一啲嘅艱難，所以我哋必須要知道，到底愛人嗰個係邊位？係基督，佢真係完全嘅真實嘅愛我哋。
同埋佢嘅知識，同埋佢真係要對基督嘅愛，我哋自己要有好深層嘅意會，我哋自己要醒覺，係唔關你感唔感受到呢一個常識嚟嘅，你知唔知啊？我哋上帝係真實嘅愛我哋，呢個係常識，所以唔關你感唔感受到，係你要知道呢個常識係先係開始意會到或者係感受到。我想有一個嘅影帶俾你睇睇吓。喺影帶裏邊呢，你可以睇到呢，有一個嘅講其他言語嘅牧師啦，亦都見到呢一個嘅弟兄，佢係呢個弟兄好似佢行唔到路啦，相信呢一個弟兄呢，亦都係非常之渴求一個嘅醫治啦，有人扶住佢啦，咁呢一個嘅牧師就叫佢企上台上面啦。因為呢，佢講另外一啲嘅，佢唔係講英文，講我相信係西班牙文。咁我要睇埋，我哋一齊睇埋呢個片先至知道佢講咩啊。Please focus on the lyrics. They are all in English. 我全部嘅生命，主啊！我會去讚美你，因為我嘅每一口氣係你呼進喺我裏邊，而我呢，因為咁樣呢，我唔會疲倦，我聽到你對我說話，你嘅聲音就好似甜蜜嘅蜜糖。並且呢，你將我呢從墳墓裏邊拉出嚟，將我提升到去屬天嘅維度、至高嘅維度。就算我經歷咗嗰個嘅火同埋地震般嘅試煉，但係你仍然吹氣喺我身上。就算有幾多嘅就算有幾多嘅危險，我仍然能夠奉你嘅名去叫呢啲嘢停止。我就好似一個星喺天空上，係冇限制地閃耀，我係完全覺得係好安全，被保障到嘅，因為完全係你啊，全能之主。呢個冇任何嘅閘或者係嘢可以敵擋我，因為我已經係站在喺你嘅話語嘅面前，我再冇疼痛同埋內疚罪疚，因為係你我同你一齊站在喺當中，就算有狂風暴雨，佢哋都要順服喺我哋當中。喺你嘅聲音裏邊，我係完全係得到平安。
因為有一個盾牌係保護住我，並且我完全相信你係四面環繞我。因為我聽唔到佢講咩，所以我翻譯唔到啊。現在等等先啊，等等先啊。OK，呢個人呢嚟到教會，佢想唱歌。Hello，係。當呢個人呢，佢好似有啲問題啦，係咪？個身體大家都睇到，但係當佢去上台唱歌嘅時候呢，嗰個嘅呢個人嘅生命裏邊嘅嗰個嘅寶藏好似出咗嚟咁樣。你睇下呢個人嘅生命裏邊，佢個身體上佢係有一啲嘅殘缺，係咪？你可以睇到，但係佢唱出個歌嚟嘅時候，馬上所有人在場嘅所有人見到，係有一啲係比佢嘅身體上嘅殘疾咧係更加寶貴、更加厲害。跟住成班人就意會到呢個人不簡單啊！佢哋由本身係笑呢個人，由佢哋笑呢個人，當呢個人喺度唱歌，一開佢個口嘅時候，嗰啲人開始意會到呢個人嘅生命唔簡單啊！佢有啲嘢比佢嘅殘疾更加犀利嘅，就係嗰種嘅用錢買唔到嘅嗰種嘅真實嘅力量，生命嘅力量，就係神讓佢唱到睇到，所以無論係你係要啲乜嘢，你嘅目標係啲乜嘢，你要超越你能夠看到嘅而家嘅嗰啲嘢，喺神嘅話語裏邊，或者係咁講，喺呢個世界裏邊，當你有好多嘅財富，或者係當你有啲嘅名氣，好多人都會去中意你，係咪？但係對於一啲好似頭先嗰個嘅弟兄video 裏邊、影片裏邊嘅弟兄，有殘疾嘅弟兄，佢哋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呢個人冇乜能力嘅，係嘛？但係感謝主，福音嘅大能就係咁樣，你可以睇到，從頭先嗰個嘅 video 裏邊，你可以睇到。但係有一樣嘢你要知道。無論喺教會裏邊或者係教會外面，人嘅生命係一路受緊傷害，受緊難過。到底你有冇經歷過你自己一啲嘅狀況，就係你覺得你無能為力呢？有冇試過？有啊！你好希望你能夠做一啲嘢喺呢啲嘅狀況裏邊去改變嗰
嘅情況，但係你發覺你自己好似毫無能力。但係我喺度要話俾你聽，有一個更高嘅層次係能夠幫助你。無論你係乜嘢嘅狀況，無論你嘅能力都有冇，但係你一定要知道你已經係被裝備咗，係去要面對嗰啲嘅情況嘅時候，你係要坐著為王㗎。福音唔係一個唔係一個哎呀幾好啊，福音幾好，唔係咁樣。福音係一個真係帶住福氣嘅消息嚟㗎。耶穌佢從來都冇令過你失望㗎，佢亦都唔會能夠令到你失望。如果你真心相信嘅話，佢絕對唔會令到任何一個人真心信佢嘅人去失望嘅。喂，神係好有大能嘅。等啊，我又聽唔到。唔好意思啊，因為仲係未有未有。唔好意思啊，因為呢仲係我哋呢邊係未收到嗰個嘅聽唔到嗰支咪講嘢啊。就係呢，神呢係住喺我哋裏邊呢，係每個人都係一樣嘅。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嘅靈呢係就係咁大呢，係喺我哋咁樣去俾我哋去經歷佢嘅。因此呢，當我哋去講嘅時候呢，去分享主嘅時候呢，就係咩呢？就係你要去諗，我已經有咗神嗰個嘅思維啊！神個心思意念喺你裏邊，你知唔知啊？並且你要經常意會到，當我哋去講神嘅國度嘅時候，神嗰個國度呢係臨到我哋呢，即刻同我哋有一個轉化。讓我哋去不分疆界咁，已經係入咗去基督嗰個國度嘅裏邊。因為呢一個嘅國度係不能夠搖動嘅，而係佢呢係要去樹立你喺呢一個國度裏邊，並且讓你強壯起嚟嘅。因為點解呢個強壯就係你嘅身份啊？所以係好簡單嘅，就係神嘅國度係為咗你，
唔係同你敵對㗎。有陣時候你會發覺國度嘅事令到你有啲唔舒服，因為我哋好容易去跌入去我哋今生今世嗰啲嘅所謂嘅文化習俗，跟住你就會覺得好似有一種嘅張力喺兩個角度裏邊掙扎，所以你要知道，你要清楚知道你係咩身份。冇錯，我哋係好似一個中國人或者係乜嘢嘅人，乜嘢嘅文化，但係我哋真實嘅身份就係我哋係基督嘅兒女，並且我哋就係基督，因為基督喺我哋嘅裏邊。因為如果我哋去睇下唔同文化，我哋地上嘅文化嘅話，我哋就會好大嘅撕裂同分裂。所以我哋只係有一個文化，就係國度嘅文化。因為基督嘅文化係完全嘅係幫助我哋噶，完全係同我哋一齊噶，要造就我哋噶，並且佢造就我哋係要為着我哋嘅益處，唔係為着基督嘅益處啊！我要話俾你聽，你可能係從來未聽過我一陣間要講嘅說話，亦都可能你聽過，但係你未深入去了解過、思維過。係啊，但我話俾你聽，我係講俾你聽，因為係我要你得好處。我話你聽，如果你仲係喺一個嘅狀況裏邊，你覺得我冇能冇力嘅話，呢一個係非常之可憐，係咪啊？我話你聽，唔好再係相信呢啲嘢，因為基督喺你裏邊已經係有呢個能力。我知道你可能唔覺得自己有能力，但我話俾你聽，你係有噶。以賽亞書11章1至4節，你睇下佢講啲乜嘢？因為我有憑有據嘅，因為係經文係講咗出嚟噶啦。經文裏邊曾經聖經裏邊就話，點解你仲要喺度諗緊你係無能無力呢？就好似你以前未認識基督嗰陣時候，仲係喺個幽暗之處嘅時候，你無能無力。OK，我明白嘅，但你已經喺一個神嘅國度裏邊，你已經有聖靈，你有基督喺你身上，喺你裏邊，你何解會仍然諗緊你係何無能無力呢？你有陣時諗，哎呀，我個力量好少，你覺得呢個係謙卑？唔係，呢個假噶，大話。因為基督話，我喺你裏邊，你就能夠呢有能有力超越你能夠想象嘅。到底你明唔明白你係邊一位？你明唔明白你嘅身份呢？嗱，你有能有力同你感覺自己有冇能有冇力係兩回事。有能有力係一種嘅知識，係一種嘅常識，係一種基督話俾你聽嘅真實嘅嘢。但係你感唔感受到係咪你真係有能有力係另外一回事啊？就好似有個人話你好靚，但係你自己覺得其實你唔係好靚，呢個係你嘅覺得。但係人哋對方話俾你聽嘅時候，你係好靚，人哋對方用一個真心話俾你聽，所以要搞清楚。好啦，我哋再睇下，我哋憑啲咩話俾你聽有能有力？睇下以賽亞書11章嗰度。從耶西嘅樹幹必生出一根嫩芽，從佢嘅根而出個枝條必結果子。耶和華嘅靈必停留喺佢身上，就係智慧嘅靈同埋聰明嘅靈、謀略嘅靈同埋能力嘅靈、知識嘅靈同埋敬畏耶和華嘅靈。他必以耶和華為樂，不憑眼睛所見施行審判，亦都不憑耳朵聽嘅斷定是非，卻要以公義審判貧窮人，以正直判斷地上嘅困苦人，以口中嘅杖擊打世界，以嘴裏嘅氣殺死惡人。我哋就係呢一班嘅公義嘅人。
嗱，第4節，卻要以公義審判貧窮人，以正直判斷地上嘅困苦人，以口中嘅杖就係權柄擊打世界，以嘴裏嘅氣殺死惡人。阿們。唔該啊，James。你知唔知耶穌嚟呢係要顯示一啲嘢？你會見到喺約翰福音第5章嗰度，就係話神嘅兒子係要俾我哋能夠明白知道基督就係嗰個真理，就係嗰位嘅神嘅獨生子，就係嗰位嘅永恆嘅生命，並且係更豐盛嘅生命。就係讓信佢嘅人能夠明白呢個嘅奧秘。我話俾你聽，基督嘅靈係將呢啲嘢揭示俾你知，唔係從遠處揭示俾你知，而係喺你嘅心靈裏邊揭示俾你知。基督俾我哋能夠明白，知道佢就係嗰個真實嘅，唯一真實嘅。話你聽，當你去能夠知道呢一樣嘢，你就開始能夠去相信。就好似你去話俾人聽，呢個人係你嘅爸爸，呢個人係你嘅媽媽，跟住你就會諗啊，我唔識佢哋，我點解要叫佢哋係爸爸媽媽呢？我哋有陣時諗，我哋相信基督，喺基督裏邊相信基督，我哋就覺得已經好夠啦。唔係啊，我哋喺基督裏邊相信基督係好嘅，但係我哋喺唔單止係相信，我哋要去知道，我哋認識佢先至係更加深入嘅層次。因為只有我哋去認識佢，我哋先至更加了解到佢對我哋嘅愛係何等嘅長闊高深。唔係因為你嘅境況會影響佢對我哋嘅愛，亦都係因為我哋更加深入知道了解咗耶穌基督嘅愛，基督嘅愛，上帝嘅愛係不論你喺咩狀況，佢都係完全嘅，係非常之緊張你嘅一切。因此我哋先至能夠有呢一個自由啊嘛，我哋先至能夠放心咯。有好多基督徒就話：我係信耶穌嘅，但係我唔去理呢啲嘢。咁你就會完全都唔明白到底耶穌對你係有啲咩嘅重要性。然之後呢，好多基督徒呢，就係因為唔係好相信呢啲嘅時候呢，佢哋就會呢，好似一啲遲鈍嘅基督徒咁樣，佢哋會好擔心嘅死亡。我想同你講，基督已經話俾你聽，你冇人再能夠控訴你，冇任何勢力再能夠控訴你，因為你已經同基督一樣喺最高點嘅裏邊。但係如果你唔清楚知道嘅話呢，你唔認識呢一個真理嘅話呢，呢一點嘅真理嘅話呢，你呢就會從一個高處滑落嚟啦。你嘅思維、你嘅心情就會從高處滑落嚟。如果有個嘅人同我借錢，我就會俾佢錢，我就會話俾自己聽，佢就同我借錢啦，但係唔係嘅，我當一個嘅禮物送俾佢。好啦，好似阿雙同阿雙借錢，我要借15000蚊，我又多謝，跟住呢，我袋住啦吓，跟住輪到月尾呢，跟住有個狀況喺我嘅生命裏邊，
跟住我就會發覺我需要去俾翻阿桑錢，係咪？你借錢還錢啊嘛，係咪？跟住有個人行過嚟，嗰個人話本身話要還翻錢嘅，但係你冇辦法還錢啦，係咪啊？咁啊點呢？嗰個狀況就會發生咩事呢？咁啊，商家係會覺得，哎呀，蠢咗啦，因為我還唔到錢。但係呢，如果呢，你係借錢俾呢一個人咧，個人還唔到俾你啦，但係你聽上帝講，你借俾佢，唔係借，你俾佢，你當一個恩典俾佢，一個禮物俾佢。所以無論你明唔明白都好，你聽上帝教你嘅方法去處理事情嘅話呢，你就會見到天國嘅果效，你自己嘅心就會越嚟越滿足，因為佢將佢嗰個思維同我哋分享咗，因此我哋能夠藉着每一件微小至到大嘅事，都能夠明白到基督嘅心腸。好啦，我要去向你揭示一啲嘢。有陣時候，我哋最高嘅意念或者係主意，就係覺得係呢啲嘢係好好嘅，但係其實對比基督嗰個嘅主意呢，我哋嗰啲覺得好好嘅主意呢，其實呢係非常之低階層啊，低階，因為基督個主原來呢係非常之何等嘅高超嘅。跟住我哋就開始諗啦，你好真心嘅，跟住你就發覺，哇！原來上帝從喺起初佢就設計咗天上同地上啦。到底上帝係住喺邊度呢？就算喺創造呢個宇宙之先，我哋已經係同神一齊噶啦。原來呢，我哋呢咁樣諗都錯噶。正式嘅嚟講，就算冇天地啊，我哋已經係同神一齊。你喺度諗，我哋去天國啊，最高階啊？唔係啊，我哋係老早已經係同神一齊噶啦。你明唔明白啊？叫神去彰顯揭示呢一個奧秘俾你知，因為呢個係真理嚟噶。點解我個心啊，好似我非常之緊張同你哋講呢啲嘢，我好激動啊！因為我好想你哋知道啊，即係因為呢，我哋嘅思維要升華，我哋嘅思維係唔係我哋自己升華，我哋思維係要認知呢一樣嘢。記住，你嘅認知同你嘅感受未必係同一個嘅頻率，但係你嘅認知，你必須要知道你有呢件事。就如基督係點樣，我哋係點樣。好，約翰福音10章10節，耶穌話：盜賊嚟，不過就係要偷竊、殺害同埋毀壞，但我嚟係要你要羊得生命，並且仲要得更豐盛。即係話呢個豐盛唔係一次，係不停咁樣，好似一個活水咁樣，係流喺你嘅生命裏邊發展。多謝阿 Sean， 你話俾我哋聽，我哋唔需要用傳統，因為每一個人只要嚟到耶穌面前，每一個你係相信上帝嘅，
你一定係認識耶穌噶啦。因為約翰福音第5章嗰度講耶穌講噶，佢話我話一個真實嘅嘢俾你聽，冇人知道天父唯獨天父嘅獨生子，所以獨生子喺你嘅生命裏邊，你就知道天父，你就知道真理。另外一處經文就係話，冇人知道天父唯獨天父嘅獨生子，冇人知道子唯獨天父。但係只要子願意去顯示俾任何人知道，嗰個人就會知道父，因為嗰個人願意聽嘅時候，我就會向佢顯示父係邊個。所以呢個基督喺我哋裏邊係活着，唔係喺個某個嘅屬靈層面裏邊，係真真實實嘅喺我哋裏邊，冇我哋嘅心肝脾肺腎嗰度都係活着噶。好信息係絕對嘅，係一個極其好嘅信息。福音係一個極其好嘅信息。另外一個嘅經文就係你會見到係約書亞記第1章就係話這個律法書咧，但係講其實我哋就係講基督啊，呢個基督嘅事情，你要晝夜去思維，唔係神讓你嘅生命得豐盛，而係當你去不停咁思考基督同埋佢所做嘅事，佢讓你係你，因為你思考佢嘅生命就越嚟越喺你自己嘅生命同埋生活裏邊發出嗰個嘅豐盛嘅果效。我見到一啲人，我好愛佢嘅，亦都佢亦都係愛主，不過佢愛主得嚟呢係好有距離性嘅，因為佢哋唔明白基督俾佢哋嘅嘢，係因為佢哋嘅愚昧，並且佢哋唔享受嗰個所謂嘅豐盛嘅生命。你睇下耶穌過嚟俾我哋生命性，並且俾得更豐盛，即係超越咗豐盛，你明唔明啊？唔係話係淨係豐盛，係超越咗個豐盛，超越咗你能夠想象嘅。所以呢個唔好俾仇敵去偷竊我哋嘅對基督嘅嗰種嘅渴慕同埋明白。你聽有好多人仍然係仍然係被偷竊嘅，就係咩？佢有好多基督徒，佢哋係信咗耶穌嘅，但係佢哋會走去上山呢。佢哋走去上山呢，認為咧上山咧就神聖啲咧，就可以咧係能夠咧接受到主更多嘅恩典。呢個咪就係俾仇敵係偷竊咗佢哋對基督嘅嗰種嘅認知咯，係咪？本身呢啲，所以就係話，點解阿 Sean 一路喺度講緊教緊我哋每一個禮拜搞清楚啲真理係啲乜嘢？有好多時候我哋覺得我哋要去做一啲嘢，上帝先至咧會賜福俾我哋。可能你嘅認知裏邊你覺得唔係，但係你嘅潛意識裏邊係做緊呢一樣嘢。但係冇問題嘅，弟兄姊妹，我哋會醒嘅，即係今日就係更加嘅知道。耶穌嚟，叫耶穌嚟就係要我哋得釋放，就係釋放咩？釋放我哋呢一個嘅已經係毀壞咗嘅人性上嘅聰明同智慧啊！耶穌叫我哋得釋放，係從我哋嘅人性上嘅聰明智慧得釋放，進入佢個咩啊？我哋從我哋嘅人嘅聰明智慧得釋放，從我哋嘅認知，從我哋嘅自己嘅覺得嘅所謂嘅文化裏邊得釋放呢，係進入佢嗰個全然嘅高度嘅完全嘅智慧，而且係包着蒙福嘅智慧。
我真係好想喊，因為呢，任何一個基督徒，如果我見到呢，佢係未喺佢嗰個嘅思維裏邊係仍然係有營壘呢，就係被大話啊！我真係喊，因為耶穌俾晒佢一切啊喺十字架度，就係要我哋得釋放。佢真係已經係完成咗所有嘢噶啦。跟住耶穌講咩啊？佢話父神差派我而家差派你哋，就係話耶穌就係話咩啊？我已經去顯示咗父神係點樣，所以現在你哋亦都要向眾人顯示我係點樣，因為我住喺你裏邊，你就係基督。所以你擺你嘅手喺個頭上面，弟兄姊妹一齊講，佢話一齊講，我係有基督嘅思維，基督嘅思維啊，你喺我裏邊，你去彰顯出嚟。基督嘅思維，基督嘅心懷意念，你而家就要彰顯出嚟。我而家就係命令你，你同自己講，我有基督嘅心懷意念。點解啊？點解要咁做？因為你冇辦法去改變人哋嘅諗法，除咗嗰個人嘅諗法得改變，你冇辦法改人哋嘅睇嘢嘅方法，因為佢有佢嗰套嘅思維，係咪啊？如果嗰個人嘅思維係用嗰個方法嘅，佢睇嘢一定係嗰個模式嘅。係咪？你點解釋俾佢聽都冇嘅，所以我哋必須我哋嘅思維要改變。而 Physician 係講緊，我哋已經有基督嘅思維，所以我哋必須要話俾上帝聽，應該係話我哋係要去命令呢個思維去發生喺我哋嘅裏邊，因為我哋已經有噶啦。我話你聽，如果你要用思維去成為你嘅教師嘅話，你係好無能嘅。但係如果你係用基督嘅靈係你嘅教師嘅話，就會好唔同啦。嗰啲人就會話：你到底係點樣學呢啲嘢嘅？呢啲咁深奧嘅嘢，同埋你都冇咩知識，但係點解你又識呢啲嘢嘅呢？跟住你話俾佢聽，我冇啊，因為我跟住基督咯，基督教我噶。你明唔明白我講乜嘢啊？我講啲嘢好似好誇張，但唔誇張，呢個係真實噶。你就係因為有基督嘅思維，你識嘅，你嘅生活，你嘅生命先至正啊嘛，係嘛？先至無可預計啊嘛。因為你係就係咁樣嘅生命嘅時候，你嘅生命就帶着活潑嘅力量啦。就人唔能夠猜測你嘅生命嘅能量係有幾高。完全甚至你自己都覺得哇咁犀利嘅，我主啊，真係你讓我使到我能夠有呢個生命咁強，因為冇人能像你啊！你明唔明白啊？因為基督如何，我也如何喺呢一個嘅世上。多謝 Bonnie， 我係好偉大，因為我都能夠做神蹟奇事，因為冇任何一個人好似我咁，因為基督喺我裏邊，因為冇人好似我咁，真係噶，冇另外一個人好似我咁噶。我唔係自己自大嘅，因為真係冇一個人好似我咁，亦都冇一個人好似你咁。點解啊？因為呢一個就係我知道我喺基督裏邊，基督在我裏邊。因為我能夠知嘅，我唔知道你，我知道你可能少少嘢，但係我完全知道我自己，所以就讓基督同埋我哋嘅天父阿爸嗰陣時就係話，我哋一齊去做三位一體嘅神，佢話我哋去做人，就好似我哋嘅樣式咁，你明唔明白啊？我哋係有三一神嘅樣式，因為我就係藉着父神嘅樣去做出嚟嘅，被受造出嚟嘅。
我唔係自大，因為呢個我係承認三一神係以佢自己嘅樣式做我嘅，所以我唔係自大，反而我係真實嘅謙卑。你知唔知你係邊個呢？而家再問一次。我想向大家顯示一啲嘢，因為我可以聽到一啲人，你哋有啲嘅問題。耶穌嚟去顯示父神，耶穌嚟顯示父神，亦都呢去向你顯示你係邊個，藉着佢，你明唔明白？你可能未聽過咁樣嘅介紹。但係成本聖經已經係寫得係白底黑字咁寫得好清楚。James 啊，唔好意思啊，我成日講錯，你個名叫阿 John 啊 ，James，我愛你啊。佢話去我哋約翰福音第8章。第8章12至14節，應該係耶穌就係話對眾人說：我係世界嘅光，跟從我嘅人不在黑暗裏邊走，必要得着生命嘅光。就係話俾自己聽，我係世界嘅光，跟住我嘅就不行在黑暗裏。耶穌又對眾人說：我是世界的光，跟從我的不在黑暗裏邊走，必得着生命的光。你知唔知啊？生命的光啊！但係法利賽人對佢講喎，佢話你係為自己做見證，你嘅見證唔真實㗎。耶穌就話：我雖然為自己做見證，我嘅見證仲係真實㗎，因為我知道我喺邊度嚟，我將要去邊度，你哋卻不知道我喺邊度嚟，並且要去邊度。好啦，我哋係停喺呢度先。呢個我想要咧同大家有個嘅專注喺當中。就係話佢就係世界嘅光，原來你就係世界嘅光，我亦都係世界嘅光。你知唔知啊？基督喺你裏邊，所以你係世界嘅光，知唔知啊？跟住耶穌同你講，你就係世界嘅光啊！因為一切耶穌嘅有嘅嘢，我哋都有，呢個係真實噶。因為基督喺我哋裏邊，點解啊？因為基督佢嚟顯示你係邊個，但係你如果能夠有呢一個世界嘅光，係唯獨就係你要接受佢，並且讓佢住喺你裏邊 ，which is 我哋全部都有啦，係咪？所以你係世界嘅光啊！好，約翰福音15章。但係耶穌講：我係葡萄樹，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子。你係葡萄樹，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子。常喺我裏邊嘅，我也常在呢個人裏邊。呢個人必會多結果子嘅，因為離了我，你哋什麼都做不到啦。當你見到一個嘅蘋果樹，你係話啊呢個蘋果樹，你唔會話哎呀唔係蘋果樹啊，呢個係枝子，呢個係果子，唔會噶。你明唔明白啊？係一個整體，所以你唔可，所以而家就係
我哋係同耶穌一齊嘅，我哋無論你啊、佢啊、男女啊、小朋友，只要你係相信耶穌嘅時候，耶穌嘅靈已經喺你裏邊，我哋係就係統一㗎。你唔可以話啊，耶穌嘅靈而家講嘢，跟住我而家講嘢，唔係。我哋同基督係統一住喺同一個身體裏邊，就係基督喺我嘅身體裏邊，喺我嘅心靈裏邊，喺我個嘅靈魂體嘅裏邊。跟住基督講咩啊？就係話你係基督嘅身體，你係基督嘅身體啊！我哋係同基督同一個靈，我哋喺基督嘅靈係已經係二合為一噶啦。你係基督嘅身體，咩？到底我哋而家講緊咩呢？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嘅思維裏邊仍然係有一個嘅分界去切開佢啊！啊，基督嘅靈，我有我嘅靈啊！唔係啊，原來我哋已經係合而為一，我哋不能夠分開噶啦，係冇得分開，而且基督所講嘅說話係安定於天，係不能夠改變嘅，係冇辦法改變嘅。所以因為基督嘅說話係講得咁係不能改變嘅時候，所以基督話佢當要釋放邊個，嗰個人就係完全得釋放，得自由。好多時候我哋因為唔明白，我哋就會埋怨基督。咁但係其實你喺度等緊咩呢？因為就算喺我哋以前未認識基督嘅時候，我哋係完全無能無力。但係基督都仍然係為我哋先係被掛在木頭上，係咪死咗？在我哋完全無知無能為力嘅當中，基督選擇去愛我哋啊！死被掛在木頭上。個問題係我哋到底點樣去支取呢一個嘅大有能力嘅生命？我哋聽，任何你去揾緊嘅嘢，已經係有咗喺你裏邊。約翰一書講，在基督裏邊，我哋已經全部承繼咗所有，唔係話你將會承繼，係話你已經承繼咗。而且你仲要係恩上加恩，恩典上面再加恩典，即係咩啊？係根本係我哋唔配，根本係我哋不配得嘅。但係佢就係要恩上加恩，即係俾完你又俾，係循環不息嘅恩典。哥林多前書第4章。第1章第4節啊，弟兄姊妹，因為佢呢個冇嘅，我而家要加出嚟啊。佢話我因着神喺基督耶穌裏邊賜給你哋嘅恩典，常常為你哋感謝我嘅神。第5節、第6節，咁呢你就能夠呢，就係咧，因為你哋喺佢基督裏邊啊，凡事都富足，很有口才，知識豐富，就如我哋為基督所做嘅見證喺你哋中間得着堅立一樣。原來你已經被建立啦，被堅立啦，你知唔知啊？
唔係你哋將會被建立，唔係話做咗呢啲嘢跟住你哋被建立咗，係你已經被建立咗，並且你知道呢啲嘅知識豐富，原來你已經有知識豐富，只不過我哋有大話喺我哋嘅思維度，我哋要點樣學先至知，唔係。我話你聽，基督嘅靈已經喺我哋裏邊。當你相信你已經有呢個知識豐富，你已經有口才嘅時候，面對個狀況，你仍然係相信哦，因為基督你咁講，我信，你就會能夠行使到出嚟。呢個真係幾得人驚，係咪？完全超越咗人嘅嗰啲嘢。另外經文話：我個兒子啊，你常常與我同在，並且你已經有晒我嘅一切嘅嘢，包括我嘅生命，你已經擁有咗啦。我嘅兒女啊，你知唔知啊？呢個係經文裏邊講嘅。我唔係分享一啲耶穌冇講嘅嘢，我係同你講緊一啲你已經有咗嘅嘢，只不過你未意會到，你唔需要意會，你呢個係知識嚟噶。我而家呢個知識係話俾你聽，向你揭示呢個知識，你感唔感受到係另外一回事。呢個知識你必須要明白，呢個真理亦都係知識。經文話，聽聽先啊。我如果我嘅經濟唔好，我係跟住喺度諗。聽聽先啊。OK，我呢，我經濟唔好，咁咧我就喺度幻想呢，我有個嘅好好嘅朋友，好記掛住我嘅現在嘅狀況，就問我你想要咩啊？跟住呢，我就話俾佢聽，我想要呢啲，跟呢個朋友要俾我。你睇下，我唔再停留喺我嘅唔夠嘅裏邊，而係我去思想思考，我係有一個好切實嘅好朋友啊！你大家都知道係咩好朋友啦。耶穌話佢係好朋友嘛，亦都係咪？佢係非常之緊張我嘅一切，佢會去赴湯蹈火去幫我。無論我需要啲乜嘢，因此我知道佢係確實嘅愛我，我係完全咁樣去，我每一個細胞都喺度思想呢個嘅呢一位嘅好朋友何等嘅積極嘅去幫我，我嘅好朋友永遠都係只係為咗我個好處。當你去咁樣去思索嘅時候，咁樣去一路用你嘅腦袋，用你嘅心智去想像佢嘅時候，你個心啊開始啊，你感受到嗰種嘅平安同埋肯定，同埋嗰種嘅喜樂。因為點解？你係切實嘅用緊一個創作嘅嘢，嗱唔係虛嘅嚇，係實嘅一個。因為基督真係咁樣啊，基督係真實嘅嚇。呢個創作嘅喺你創造咗一個嘅好真實嘅思想嘅領域，去尊榮上帝，以至到上帝嘅能力就係咁樣喺你嗰個嘅生命裏邊去用實質嘅嘢去，你就會見到實質嘅嘢係發生緊。因此咧，你所得到嘅嘢咧，就係唔需要你去用，即係好似好勞役咁樣就發生咗一啲你想要嘅嘢出嚟。
一切你所需要嘅嘢都全部喺你哋嘅裏邊。所以而家我話俾你聽，你點樣去用裏邊嘅你仲未見到嘅狀況，而將呢個未見到嘅狀況變成一個你能夠見到你想要嘅狀況呢？有啲人你就會話：哎呀，我知道點做，我唔知道點做，但係我話你聽，你已經做緊㗎啦。你點解呢？因為你如果諗，你而家係見到你自己嘅狀況，你就擔心，然之後呢，你呢就呢每一日每一個鐘頭都喺度諗緊你嘅呢個問題。其實你已經用緊㗎啦，但係我而家想同你講，唔係啊，你調翻轉啊，用你嗰個嘅用你想見到自己係咩狀況嗰個嘅思維啊！你去想象啊，與其你想象咁多你唔得同埋你而家嘅問題，你不如想象一啲更加真實嘅嘢，就係你要開始去創造呢一個完全係你想要自己生命點樣去活着嘅嗰個嘅維度出嚟。因此我同你講，活着係好嘅，你嘅生活係好嘅。神話亞伯拉罕，我係你嘅榮耀同埋你嘅至高者。以撒唔係最咩㗎？聽先，對唔住，我聽唔清楚佢講嘅嘢。頭先嗰句，呢度有冇人係做生意嘅？有啊，有人做生意㗎。有啊，有人做生意啊！有冇女人係做生意？係啊，有啊！我話俾你聽，你係一個生意嘅人。我話俾你聽，每一樣嘢，你係需要去想像佢出嚟。呢個就係呢一個嘅能力嘅嗰個嘅泉源啊！你明唔明啊？你而家嘅狀況係因為你一路係容許嗰啲嘅實況去帶領你嘅思維，但係我同你講，而家我哋坐喺呢個地方，我相信阿 Sean 啱啱搬入嚟嘅時候唔係咁樣噶，但係而家我哋睇下所有嘢又有冷氣又有性，好舒服，係咪？點解啊？因為阿 Sean 去創造出嚟嘅，從佢嘅思維開始，從一點嘅思維開始，我同你講，你都有呢個能力去創造噶。所以哥羅西書就係講咩啊？佢話一切係從呢一個嘅基督嗰度創造出嚟，基督裏邊創造出嚟嘅，從一個你看不見嘅維度裏邊創造佢出嚟，以至到佢變成一個能夠你見到嘅維度。有時候你知唔知？如果你發覺有啲嘢發生咗，係因為係有人去一路不停咁去想像佢出嚟㗎，無論係好，無論係唔好。所以當我哋講話基督住喺我哋裏邊，但係你有冇諗過，到底基督係點樣喺你生命裏邊喺度創造你嘅生命嘅每日嘅狀況出嚟呢？我哋成日都話基督在我哋裏邊活着，但係其實你有陣時候你每一日都喺度講，哎呀，我唔知道跟住點啊，我唔知道個狀況啊，呢個世界嘅狀況唔係啊，基督喺我哋裏邊住喺裏邊，我哋而家要用我哋想要嘅嘢去創造出嚟。但係如果你今日而家，我今日好好想像，聽日就我覺得唔係好想咁想像，因為個實際嘅狀況，咁你就完全係被欺哄啦。聽住，一切嘅嘢都係藉着基督去創造出嚟，而每一樣嘅能力都已經喺基督嘅裏邊，亦都係現在基督喺我哋嘅裏邊，基督亦都要用着我哋嘅思維、想像嘅力、創造力，去讓佢俾咗我哋嘅好處，要係顯明出嚟。
因為如果當你唔明白呢件事嘅時候，你就會遇到問題，你唔知點做，你只係俾個問題一路係蠶食你。但係你而家知道，原來你係有呢一個創造力，而喺基督就係俾咗呢一個嘅權利你去容許你，並且係應允你用你喜歡嘅生活去過你嘅日子嘅時候，你就能夠去一路去靠住呢一個，一路去倚住呢個創造嘅想像力，去直至到你見到你嘅生活一路係改變，係咪啊？所以我哋活着係極為嘅好美事嚟嘅。我唔係同你講大話，當然我哋去用呢一個基督嘅方法係有一個嘅挑戰嘅，因為就算我哋去面對一個嘅挑戰嘅時光，我哋都要係知道我哋已經係得咗一個能力，就係基督嘅能力係能夠掌管一切嘅好同唔好嘅境況。所以經文就係話唔好讓個心憂慮，因為點解呢？你冇辦法去 control 控制你嘅心唔憂慮嘅。你有冇諗過啊？基督話你唔好讓你嘅心憂慮，因為點解啊？你點樣你唔令到自己嘅心憂慮？就係你要相信耶穌，因為耶穌相信你，你明嗎？因為耶穌相信你咩？相信你會用佢嘅能力，用佢嘅能力。所以你而家面對咩狀況，你唔想要呢啲狀況嘅，而唔係同上帝講我唔想要呢啲狀況，而係你就去思想，你去創造，你去想像你要咩狀況。因為基督係平靜安穩嘅，佢唔改變㗎。所以佢話你唔好讓你嘅心憂慮，你相信上帝都要相信我。因為你相信上帝就等於相信我，你知唔知啊？好，我哋返去經文先。好，去睇民數記13章，佢話。我終於講啱啦 ，James 你個名，唔好意思啊，我成日都講你阿 John， 感謝耶穌啊。好，好，民數記13章33節，佢就係話。基本上咧，呢一個嘅13章就係講緊以色列民啦，佢哋去差派呢個探子去睇嗰個迦南地係點樣咧？係咪等翻啲報告翻嚟？佢哋話：哇，嗰度我哋見到巨人啊！嚇，嗰個應許之地係咪？嗰個應許之地有好多巨人啊！佢話好多巨人啊，就係亞納人嘅子孫啊！係巨人嘅後裔啊！我哋睇到自己好似草蜢咁樣咁細隻，佢哋睇我哋亦都係咁樣啊！即係呢班巨人睇我哋，亦都覺得我哋好似蟻咁樣咁細啊！原來呢一班以色列民睇自己係睇咩啊？當佢哋睇自己好似蚱蜢咁樣，同一時間呢，就令到嗰班巨人嘅後裔呢睇呢班以色列人呢都係蚱蜢，即係話原來你點睇自己，人哋就會點睇你。你明唔明白啊？原來人哋點睇你係因為你自己投射出嚟噶，所以
呢一個嘅投射係扭曲咗上帝對你嘅形象㗎，係讓你成為一個好微小、好弱嘅嘢。你睇下佢呢班以色列民自己話，呢班探子話，我哋自己睇自己好似蚱蜢啊，而佢哋亦都係咁樣睇我哋啊。原來你點樣睇自己，人哋都會咁樣睇你。你睇下嗰班巨人嘅後裔，嗰班巨人嘅後裔去睇呢班探子，呢班以色列民嘅探子，話佢哋似蚱蜢，係因為呢一班探子自己睇自己係蚱蜢，因此嗰班巨人嘅後裔，只不過係睇到嗰班以色列民嘅探子如何看自己，佢哋就點樣去看佢哋。你明唔明白啊？請留心，在你沒有難成嘅事，因為基督在你裏邊。你明唔明白啊？在你沒有難成嘅事，唔係淨係在神啊，因為神已與你同在，合二為一，因此在你沒有難成嘅事。馬太福音耶穌喺馬太福音嗰度嗰個嘅山上變像啦，係咪？耶穌對佢哋講，因為你不信，因為你哋不信，因為你哋不信，因為你嘅信心太少啦。我實在告訴你哋，只要你哋有信心，好似一個嘅芥菜種嘅話，你叫佢呢一棵樹，即係要叫呢一個山從呢度離開到嗰度，佢哋一定會照住你嘅説話去發生嘅。弟兄姊妹，我啱啱生咗出嚟啦，因為你哋嘅信心太少，我實在告訴你們，只要你哋嘅信心好似一隻芥菜種，就算對呢個山説從呢度移到嗰度，佢都因為你哋所講嘅嘢就會做，冇乜嘢你哋係唔能夠做㗎。聽到嗎？佢話你同呢一座山講，移去嗰度，而呢個山必會係移去嗰度，因為你帶住我嘅能力。我知道，我有權柄，但係你要去明白呢一個嘅靈同靈，就算你而家2年之後再睇返，你必須會知道，你一定會係知道明白點樣去做。我講緊嘅一啲好簡單嘅事，你唔好諗得咁複雜。神講，我老老實實同你哋講，任何人相信我嘅說話，
佢就必定能夠做我做嘅嘢。跟住呢，佢哋喺船上面遇到大風暴，咁門徒就話：耶穌，你唔關顧我哋嘅生命咩？跟住耶穌企起身就話停，止住風暴。然之後耶穌對你講，佢話：如果你相信我嘅話，我做嘅嘢你都會做，仲要做得比我更多。我唔係同你講緊一啲嘅神學論，我同你講緊好真實嘅嘢，就係基督嘅靈喺我哋身上。基督而家喺我哋裏邊，喺你裏邊。你可能生命面對一啲嘢，但其實都係一個機會，你能夠去實際嘅用基督嗰個力量俾你嘅力量去處理嘅事。基督同天父行喺一齊。阿 Sean， 我講阿 Sean 啦，阿 Sean 都係同基督行喺一齊，同天父行喺一齊。你同我都係。我係講緊我哋已經知道嘅嘢，並且我已經見過嘅嘢，唔係呢個人講嗰個人講，我係講緊真實嘅嘢，唔係淨係本書講啲乜嘢，係我係講緊有真實，由我哋已經有咗嘅嘢，而只不過係你哋冇用到，唔知點用。而家我講得好清楚。我話你聽，我成日去專注基督已經做咗嘅嘢，因為呢個係一個最好嘅明示同埋揭示。有一日，我喺南非嗰度行喺街上。跟住我去開始關顧人，並且我帶住一個嘅塑膠袋，有好多食物同埋飲品。當我行去嗰度當中嘅時候，跟住有個諗法喺，佢話：你喺度做乜嘢啊？咁呢個你喺度嘥時間啦，帶住呢啲嘢。你睇下你哋嘅朋友，你睇下呢度咧，你睇下你嘅生命到底係乜嘢啊？你去嘥晒，你浪費住你嘅生命。喺1分鐘之前，我仲好開心，我攞住呢啲嘅食物，我知道我可以能夠做嘅。但係下一分鐘就有咁樣嘅思維係咁樣去挑戰我，並且呢去指控我。而當我係我個腦一路係咁轉啦嚇，一路行咧，喺當中呢有好多樹喺旁邊。我聽到啲有風，嗰啲風吹到啲樹有聲，跟住我覺得，但係我係聽到有風聲，但係我感受唔到風嘅。你知唔知咧？有陣時咧，你可以喺一個地方好似好清醒，但係其實你個腦咧仍然係好似咧一嚿雲咁樣。跟住我喺度諗，嗰啲樹喐，但係冇風嘅。嗰啲樹葉係喐緊嘅，但係咧嗰啲樹葉咧冇好似被風吹咁樣喐嚟喐去，但係佢哋只係扭嚟扭去。跟住咧，我一路行嗰陣時候咧，嗰啲樹咧，我一路行嘅時候咧，喺我經過嗰啲樹咧，就喺度咁樣轉啊。跟住我就喺度諗啊，哎呀，聖經裏邊有講喎，就係話咧，嗰啲連嗰啲行過嗰時候啊，嗰啲嘅樹葉都喺度擺動。我就明白原來係神嗰個力量喺我身上就係咁樣。
我話俾你聽，我嘗試過好多唔同方法去處理我嘅生命。我話俾你聽，只有一樣嘢係能夠真係處理到我哋嘅生命嘅，幫助到嘅就係福音。你只能夠信福音嘅啫。好啦，Sufficient，多謝你，多謝你，真係好真實嘅同我哋分享嘅福音，應該係話實質嘅故事同埋見證。好多嘢我哋想傾，有好多嘢我知道你哋想問。我會即係喺將來呢，可能Sufficient喺當中能夠去同我哋做一啲嘅裝備嚇。我知道我見到大英弟兄姊妹個樣都有好多問題想問，係咪？但今日 Sufficient 係已經係講咗好多好真實嘅嘢。我坐喺度聽嘅就因為我覺得佢就係簡直係對於福音好似好瘋狂啊！但係我自己其實日日睇住呢啲嘅經文係，就係今日頭先啊 Sufficient 去講嘅時候，我先至發覺，哇！原來我而家先至攞到嗰個啟示，即係你聽到有陣時，你聽到你經文每日讀噶啦，但係你突然之間你聽到某個人講嘅嘢呢，就好似咧將呢個經文咧跳咗出嚟咁樣切入剖開呢，有好多個亮光。好似今日啊 Sufficient 所同我哋分享嘅，對於我嚟講，我都係有好多亮光嚇。我係基督徒，我聽過好多好多嘅講道，但係我自己，你知唔知當一個講道講得好嘅時候，我講得好嘅意思就係話能夠激發你哋問題問嘢咧，呢個就係一個嘅好嘅教導，同埋呢一個好嘅亮光。所以今日祝唔祝福大家呢？祝福到我 ？Yes， 係啦，多謝 City Church 國際英文堂，祝福大家。跟住個禮拜祝福大家 ，Amen。